嚟到浪漫河滑板工坊。咁今日咧又係我出去拍嘢嘅日子啦。咁即係我每次去唔同嘅地方玩咧，即係都會帶少少嘅嘢咧去應急嘅。不過食完個早餐，我再同大家慢慢講解啊。士啤架撐啊！如果你咩都唔識嘅話咧，呢個咧就非常之好嘅，即係 Indy 咧佢嘅parts 盒啊。裏邊咧其實咧係包羅萬有嘅。所有你出去玩有機會用到嘅咧，佢都有噶啦。呢個係 Spacer 啦。Exo Nuts 啦 ，Exo Nuts 有6粒啊。係啦。Speed Rings 啦。即係喺出邊換嘢咧，跌得最多嘅咧，通常都係 Speed Rings 噶啦，因為太細粒。有啲士啤嘅nuts 有唔同顏色嘅。係啦，係咯，Bolts同 nuts 都有啦。好啦，大嘅呢邊啦 ，bushing 啦，唔同硬度嘅 bushing 啦，bushing 嗰啲蓋啦。呢個係truck 嗰個膠圈啊。有啲人都有機會踩爆嘅。但係雖則咧，我就都未試過啊。士啤啤領啊，雖然俾我擺到生咗銹，仲有條繩俾你添啊！我開頭咧都會帶呢盒嘢出去嘅。當你出去嘅經驗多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咧，其實呢個盒咧裏邊咧有好多嘢咧，就唔係好需要嘅。你要揀個啲細少少嘅 container 啦。我就揀咗呢個原本係嗰啲咩藥盒嚟嘅。有啲人咧就會中意用呢啲扭蛋嘅，其實都冇乜所謂嘅。睇翻你自己個 available 同埋睇翻自己個喜好嘅啫。首先咧就係呢個 spacer 啦。出去換碌咧，有機會係非 spacer 嘅。即係如果你嗰啲 spacer 係真係 build in 咗喺嗰個啤領嗰度嘅話咧，基本上咧都唔使帶嘅。但係帶咗冇壞。好啦，跟住 Exo Nut 啦。Exo Nut 咧，我出去換碌嗰陣時咧係飛過 Exo Nut 嘅，即係跌咗落地話揾唔翻。呢個 size 其實都有機會。其實咧你都要帶嘅。帶幾多粒咧？我覺得4粒其實都好足夠㗎啦。如果你飛4粒都飛得晒咧，恭喜你啦嚇！Speed Ring 多益善嘅。呢個我自己都呢度都剩低原本8個嘅。其實咧已經剩低咗5個啦。Screw Balls 其實咧就唔需要帶咁多嘅。唔見煲或者斷煲嘅機會咧，其實咧都唔係好大嘅。帶啲長少少嘅，即係4/1嗰啲啦，1/5嗰啲咧，我即係唔係塊板都用到咯。即係我建議你帶起碼即係1寸以上嘅啦。其實都唔使好多粒嘅。其實4粒都好足夠㗎啦。仲有嗰格位就袋啲truck nuts 啦。呢啲咧其實都好易飛嘅。都係6-7粒都足夠㗎啦。到呢邊搞掂。好啦，跟住再睇埋呢邊啦。bushing 咧，其實咧，以我自己而家踩嘅程度爆 bushing 嘅機會咧係超級低嘅。所以呢啲比較牙定嘅 bushing 咧，我就唔建議拎啦。建議呢隻公士呢隻。呢個係一個 medium hardness 嘅 bushing。佢呢隻同Indy 嗰隻有咩唔同咧？Indy 嗰隻咧係需要 break in 嘅，而呢隻唔使。所以咧，我比較建議帶呢種緊擺得到啊！仲有少少位擺乜嘢咧？呢啲可以擺落去啦，雖則用嘅機會咧好低嘅。啤領需唔需要帶咧？我覺得啤領唔使帶嘅。同埋就算即係因為如果我喺出邊要換啤領或者即係試其他啤領嗰啲嘅話咧，我咧係會一條咁樣帶嘅。呢啲咩鬼嘢嚟㗎？呢啲咧其實係咁飲完咗啦，飲完嗰啲即係維他命 C 片啦。嗰啲樽咧，我就攞咗嚟裝啤領。佢個 size 佢個尺寸咧，其實咧就啱啱好嘅。所以如果我要帶啤領出去咧，我就寧願攞呢啲樽啦。我自己就劏翻條坑喺度。等自己睇到裏邊，喂有啲乜嘢，冇啲乜嘢咁。但係其實咧，你攞上手咧，你個重量咧都 feel 到有定冇。
即係我呢個 packing 咧，咁啊相對嚟講咧，亦都係細一橛啦。咁啊重量嗰方面咧，Indy呢個咧200幾 gram 嘅，270幾 gram 嘅。咁啊我自己執呢個咧121嘅啫。咁啊體積上同重量上咧都輕一橛嘅。咁可能有人覺得喂百幾 gram 都係好少差別啫。咁但係我呢啲出去玩嗰啲帶晒啲 gear 出去噶嘛，又頭盔啊，又護甲啊，又剩噶嘛。咁所以咧，咁啊帶嘅嘢梗係越少越好，越方便越好嘅。係咁啊skate toe 啦，咁啊我而家都仲係用緊Endo 呢個嘅，我覺得非常好用，因為佢袋喺袋 L 字型咧就好容易袋嘅，亦都唔會容易話吉穿袋啊嗰啲咁啊。咁除此之外咧，我自己亦都會帶多一個細嘅 screwdriver 嘅。點解啊？因為你嗰條key 咧，其實咧唔係咁好用嘅。如果你要換多幾粒螺絲嘅話咧，係換得比較辛苦。咁所以我寧願帶多一個細嘅 screwdriver 去咧，就方便自己啦。跟住出去玩啦，咁啊唔少得skate wax 啦。咁啊，但係當然你唔會帶老鏈咁大盒 skate wax 出去啦。咁梗係要帶啲細嘅，你冇可能用得晒喺體積上面爭好遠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唔係即係啲瘋狂落蠟嘅人咧，咁我都係建議你買翻啲細粒咧都可以㗎啦。我自己就覺得即係喺街點解要拆咧？通常都係換嘢嘅啫嘛。咁通常換得最多咧就係轆啦。呢個咧係即係美國嘅，即係我買嗰啲二手轆啦。咁啊，其實咧喺美國咧佢就咁樣一框咁樣嘢寄過嚟啊。咁啊，我覺得幾好啊。咁其實呢個係咩咧？呢個係人哋嗰啲網球波嗰啲 container 嚟嘅。咁啊，呢個65mm 嗰啲轆，嗰啲longboard 轆咧，剛剛好擺晒喺裏邊嘅。咁所以啦，即係我出去咧，我啲轆咧我都會攞自己嗰啲 container 嚟擺嘅。咁啊無論你薯片又好，乒乓波又好，總之你啱尺寸啱 size 擺得落嘅咧，都可以噶啦。威良啦，咁啊食完嗰啲膠 cylinder 咧，我就攞嚟裝轆啦。咁都係即係等即係咁啊，我可以好放心放落個背囊咧，唔需要話唔需要擔心整污糟啊。好就係咁啦。呢啲出門去玩會帶嘅士啤架生，咁啊梗係真係越細越好，越方便越好噶啦。咁啊，因為你都仲要帶好多其他嘢啊，咩頭盔啊、護具啊、急救用品啊、水啊呢啲非常重嘅。帶嚟傍身嘅話，你就應該真係視乎翻你自己嘅需要咧，帶適當嘅嘢出嚟，就即係唔使好似即係新仔咁下下咧就將成副武裝咁帶出去啊！即係我覺得咧每個 skater 都應該執翻一套，即係防止自己喺出邊啦有咩甩漏咧，就搞到自己非常咁瀨氣啊！咁啊好，希望大家唔需要用呢啲嘢啦。好，就係咁多，下次再見，拜拜。